今日又食 lunch 啊！今日係 C day 啊！爹哋聽唔聽我講嘢？你講咩？唔俾我啊！你食我俾你，我俾你。爹哋嗰個啊！爹哋嗰個啊！呢個樣你要食雪糕啊！呢個因為黐食㗎。唔好太大啊喂！你切埋呢半啊，切埋。唔係太大半啊，咁快啲喎！嗰個揸住你遮啊，嗰個俾我啊，你遮啊抽皮啊！好啊，share 少少俾你啊。好啊，你就食晒呢爹哋，我要問多次先，你睇下你個肚仔有冇咩唔舒服先？有幾舒服？舒服舒服。嗰邊啦，嗰邊啦。不能行嗰邊啦。今晚食晚飯啊，食埋今晚呢餐咧，聽日就去意大利啊，佛羅倫斯同埋比薩啦。Brandon 做咩望住人啊 ？Brandon 俾一個開心樣我。你俾張睇啊！整住佢整住先。係啦，乖啦，哇，好犀利喎！會唔會太好味啊？呢個 spaghetti 需唔需要分享？唔需要。我今晚嘅晚餐係食炒麵啊，我食炒麵啊。佢咧就食呢個羊。係啊，或者話呢個人。嗰邊咧就食完啦，佢個肉醬意粉幾唔錯喎，你嗰個好似。呢個人頭先同船長影相，好 smart 喎！而家咧，我哋食完飯咧，去自助餐攞生果同甜品食啊，不停咁食啊！
佢又係咁攞蛋糕食啊！